beat. Colors swirl beneath my feet. Pastel dreams on paper lay. Give it all, take joy today. This is me, I am Pingo. Hello，大家好，我係 Pingo。Hello， 大家好，我係棉花糖姨姨。好歡迎各位咧參加第71堂嘅繪本成和諧粉彩課喎。唔知今日棉花糖姨姨又為我哋準備咩故事呢？我想問下你，而家如果你要俾一啲嘢人啊，或者送一啲嘢俾人，除咗親身送之外咧，你會揾乜嘢人幫忙呢？速遞公司。速遞公司，冇錯啊！而家我哋好多時咧都會揾速遞喎，但係其實咧，我哋以前時時會揾一個人去幫忙嘅咧，就係乜嘢啊？諗唔諗到啊？郵差叔叔。冇錯啊，係郵差叔叔啊！咁我今日咧揀呢個故事咧，就同郵差有關嘅喎。而呢個郵差咧就係一隻叫做飛鼠嘅動物喎。所以呢個故事就叫做飛鼠郵差和迷路的馴鹿。係啊，有關呢，大家睇到個封面呢，覺得係近啲乜嘢嘅節日啊？聖誕節。冇錯啦，咁所以呢，今個月係12月啊嘛，所以就送上呢一本嘅故事俾大家啦。今日呢，同大家講嘅故事呢，個故事名叫做《飛鼠郵差和迷路的馴鹿》喎。咁呢本書呢，係由一位日本嘅女士佢所寫同埋畫嘅，佢個名呢叫做福澤由美子。佢作品呢有好多㗎，而且呢都全部都係一個系列咁樣嚟到出㗎喎，佢啲繪本。咁呢飛鼠郵差有好多本啦，森林裏嘅圖書館啊，又有好多喎，仲有好多大排長龍嘅系列啊，刺蝟醫生嘅系列啦，咁所以呢都係一啲畫風呢好靚、好豐富、好有趣嘅故事嚟嘅。而個譯者呢，就係叫做黃立欣，佢係一位台灣人嚟嘅，佢都為福澤由美子呢翻譯咗好多書喎，所以佢兩個呢都係時時一齊合作嘅啦。咁今日呢，我哋講飛鼠郵差喎，呢一種動物呢，佢另外有一個名叫做鼯鼠喎。原來飛鼠同松鼠呢係屬一個科嘅喎。咁佢呢點解會飛啊？原來佢呢兩隻手嗰度呢有一個飛膜啊，可以呢幫助佢喺樹林裏面呢好快速咁滑行。其實呢佢哋又冇一個好大嘅升起嘅能力嘅喎，所以其實呢佢只不過係喺啲樹啊同埋陸地之中呢滑翔，唔係真正嘅飛行㗎。不過喺故事裏面呢，佢就真係可以飛嘅。好啦，我哋而家嚟睇故事咯。哇！大家睇下喺森林嘅中央有一個郵筒喎。今日呢，有一啲小動物嚟到寄信啦。你睇唔睇到係一啲咩動物啊？原來呢係5隻小老鼠喎。佢哋5個呢，你估寄信俾邊個啊？郵差叔叔就嚟啦！原來我哋個主角飛鼠呢，佢個職業就係一個郵差嚟嘅。佢嚟到收集啲信嘅時候，就發現咗呢5封要寄出嘅信喎。哇，好可愛喎！不過當佢睇到收信人個名嘅時候，佢就開始有啲煩惱啦。哎唷，我都唔知聖誕老人喺邊，但係呢啲信呢係寄俾聖誕老人嘅喎，我點樣幫佢將呢啲信送出去呢？原來呢5隻小老鼠呢寫信俾聖誕老公公啊，
佢哋呢要求聖誕老公公送俾佢哋一份聖誕禮物，就係各人呢都想有一個雪橇喎，同埋係要唔同顏色嘅。正當飛鼠郵差呢喺度迷惘緊，唉，我點樣送出呢啲信嘅時候，佢突然間聽到有個聲音喎。於是佢就擰轉頭睇下啦，見到一隻動物，佢個頭上面呢有一對角嘅喎。大家知唔知呢隻係咩動物啊？馴鹿。冇錯啦，佢呢喺度喊啊！咁於是飛鼠郵差就問啦：你做咩喺度喊啊？咁呢，飛鼠郵差本來好想關心佢喎，咁馴鹿就話啦：我其實呢，我就係一隻馴鹿嚟㗎，我呢，今年呢，係已經可以呢，係為聖誕老人呢拉雪橇㗎，但係我呢得到聖誕老人送俾我嘅飛天帽嘅時候，我就好開心咯。我諗住出去練習喎，好可惜，當我戴住頂帽喺森林嘅時候，頂帽呢就勾住啲樹枝，而我呢就跌咗落嚟啊！我所有嘅嘢呢都唔見晒，我因為冇咗呢一頂紅色嘅飛天帽，我已經返唔到屋企啦，所以就喺度喊咯喎。咁飛鼠郵差呢就話啦：你唔好擔心啦，不如你寫信，我試下揾其他動物幫忙，睇下幫你一齊去揾返你唔見咗嘅嘢啦。於是馴鹿呢就喺辦公室嗰度呢，將佢唔見咗嘅帽啦，同埋個啷啷呢畫咗出嚟喎。然之後呢就請求其他動物呢去幫佢手一齊揾返佢唔見咗嘅嘢啦。咁飛鼠郵差呢亦都將佢所寫嘅信呢就送出去咯噃。而馴鹿呢就話：好啦，咁我繼續自己喺森林嗰度再繼續揾下我見唔見到我唔見嘅嘢啦。飛鼠郵差呢先就嚟到松鼠屋企，佢喺度敲下門，喂，有冇人啊？但係冇人回應喎。於是佢就走去個窗嗰度呢睇下啦。哇！見到松鼠呢好似喺度瞓緊晏覺喎。喂，松鼠，你醒下啦！松鼠呢於是睡眼惺忪咁走出嚟。有人要我幫佢揾嘢啊！不過我就揾唔到帽喎。但係我喺森林度呢，我執到呢一塊呢軟綿綿嘅棉被。我利用佢冚住嚟瞓真係瞓得好溫暖㗎。跟住飛鼠郵差呢又嚟到兔嫲嫲屋企咯喎。兔嫲嫲呢今日披住一件新嘅披肩。飛鼠郵差呢見到都話：哇！你個披肩睇嚟好似好溫暖，好靚喎。咁兔奶奶就話啦：我都係喺森林嗰度呢執到一塊咁靚嘅布，所以我咪將佢做成披肩咯。但係我真係執唔到帽喎。跟住飛鼠郵差又去到揾蝙蝠啦。原來蝙蝠呢，佢喺度呢教緊大雄同埋鹿呢做一個聖誕花環喎。佢哋都話：我哋都執唔到乜嘢帽喎，但係我哋就執到一啲絲帶，所以我而家呢
就教緊佢哋整聖誕花環喎。跟住飛鼠郵差呢就嚟到老鼠嘅屋企啦。呢5兄弟佢哋喺雪地上面呢玩緊喎。不過佢哋就話啦，我哋都執唔到帽同埋鈴鐺喎，但係就執到呢一架好大嘅雪橇啊。咁點算呢？就喺呢個時候，飛鼠郵差又話啦，咁我繼續去送信先。跟住佢就嚟到貓頭鷹屋企啦。當佢敲門嘅時候，貓頭鷹一開門，叮當叮當，哇！原來呢佢有一個鈴鐺呢安咗喺度門嗰度喎，發出一啲聲響啊。咁貓頭鷹就話啦，我呢就執唔到帽，但係我似乎呢就執到一個鈴鐺，所以呢我就安咗喺我度門嗰度啦。不如我而家帶個鈴鐺呢同你一齊返去睇下，可以幫手做到啲乜嘢啦。哇！喺呢個時候，原來呢大家都聚集埋一齊喎。有老鼠兄弟佢哋啦，佢哋一齊呢將執到好大嗰個雪橇一齊咁拉返嚟喎。而松鼠呢，亦都呢拎住佢執到好軟綿綿嗰張棉被，又拎埋嚟咯喎。而兔嫲嫲呢，亦都捧住塊披肩。大熊同埋鹿呢，就拎住佢哋執到嗰啲好靚嘅絲帶啦，同埋佢哋做好咗嗰個花環。我哋喺度諗緊呢啲嘢，唔知會唔會就係你講嗰個馴鹿佢唔見咗嘅嘢嚟呢？呢個時候馴鹿就話啦，冇錯啊，呢啲嘢都係呢我唔見咗嘅嘢，不過我個頂紅帽呢就已經爛咗啦，咁點算啊？我冇咗呢頂帽，我都係返唔到去聖誕老人屋企噶。喺呢個時候，兔奶奶嫲嫲呢就攞咗啲針線出嚟喎，佢一針一線咁樣就連起上嚟，好快呢就將頂帽修補好啦。哇！馴鹿好開心啊，有返頂帽我就可以返屋企啦。仲有我可以幫隻老鼠仔將你哋嘅信帶去俾聖誕老公公啊。於是所有嘅動物呢，就同馴鹿講拜拜咯喎。過咗幾日，聖誕前夕嚟臨啦。鈴鈴鈴鈴鈴鈴，咦？飛鼠呢？似乎聽到空中嗰度傳咗一啲鈴聲喎，於是佢就抬起頭睇下，見到乜嘢啊？哇！見到聖誕老人嚟緊啊，坐住雪橇，同埋呢雪橇上面有好多禮物喎。而喺啲鹿嘅最前面就係之前嗰個小馴鹿啊。佢就係戴住嗰頂呢會飛嘅小紅帽啊！哇！聖誕老公公呢就話啦，飛鼠郵差，聖誕快樂啊！我為到森林裏面你哋一班呢好親切嘅朋友仔送禮物嚟啊！你可唔可以帶我去佢哋屋企啊？哇！飛鼠郵差好開心喎，我居然可以同聖誕老公公一齊送禮物啊，真係太好啦！而聖誕老公公呢，亦都送咗一頂呢小紅帽俾佢喎。哇！於是
飛鼠郵差戴住頂小紅帽呢，就同聖誕老公公一齊飛啦。佢哋飛去邊度啊？哇！就係飛去每一個動物嘅屋企送禮物啊！首先呢，就係送俾松鼠，佢用雲嚟到做成好軟綿綿、好暖嘅棉被喎。而呢，送俾兔嫲嫲嘅呢，就係用極光編織嘅披肩，而送俾紅、綠同埋蝙蝠呢，就係呢捲起嚟，彩虹用彩虹製成嘅七彩嘅絲帶啊！而送俾貓頭鷹嘅呢，就係用星塵剪成嘅門鐘喎。哇！而送俾老鼠兄弟嘅係乜嘢啊？冇錯啊，就係佢哋5個呢，好想得到嘅小雪橇啊！送完晒呢啲禮物，飛鼠郵差呢，就同聖誕老人講拜拜啦。我哋呢出年再見啦！喺呢度祝大家有一個快樂嘅聖誕啦！哇！我哋嚟一齊睇下，哇！5隻小老鼠，佢哋真係坐住雪橇呢，好開心咁喺雪地上滑行喎。咁呢個故事呢，就完結啦！喺呢度呢，我都祝大家有一個好平安愉快嘅聖誕啦！我將時間而家交返俾 Tingle 姐姐啦。哇！好多謝咧棉花糖姨姨咧同我哋分享嘅呢一個飛鼠郵差同埋呢個迷路嘅馴鹿嘅故事喎。係啦，咁啊，我哋今日咧都會咧就住我哋一個嘅飛鼠呢個主角啦，係啦，咁啊，同埋咧呢個聖誕節主題咧，我哋就會一齊去畫呢一幅嘅畫作。咁而呢幅嘅畫作咧，我都準備咗個形板俾大家。咁啊，大家咧可以咧就喺呢個影片下面嘅說明啦，或者喺我嘅 Facebook 啦、IG 入邊啦，咁就 download 翻嗰個嘅形板。係啦，咁啊形板咧就分 A、B 兩個部分嘅。咁啊 A 嘅部分咧，咁啊其實就係呢隻嘅小飛鼠。見唔見到？嗱，呢隻嘅飛鼠，咁需要大家咧咁啊就住個外框啦，就將條線 cut 出嚟喎。係啦，小飛鼠。咁形板 B 啦，咁你見到有兩個唔同嘅幾何圖形嘅，咁一個咧就一個長方形，就係咧飛鼠手上面拎住嘅呢一封信啦。咁而呢個圓形咧就係呢個聖誕嘅月亮。嗱，咁啊，因為咧呢一個嘅畫作啦，形板 A 啦，咁啊佢呢一隻嘅飛鼠咧涉及嘅線條都比較多，係啦，咁啊如果大家要跟住我畫嘅話咧，可能會比較花時間，所以今次嘅影片咧我就唔同大家去畫呢一個形板啦，咁啊只要大家咧有編塔，係啦，有個編塔就咧用個編塔啦，將今次嘅形板就畫落嚟啦，就編落嚟啦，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咁啊需要大家準備啲嘅廢紙啦，一啲嘅形板紙。嗱，咁啊嗰張嘅廢紙，咁啊呢一張嘅廢紙咧，咁啊其實我就會跟翻我呢一個嘅畫作嘅正方形啦，咁啊準備嘅，咁啊當然啦，你哋係唔使一定要正方形嘅，同埋可以廢紙就已經可以啦。咁我哋咧先要做一做呢一個形板先，顏色我陣間寫俾大家。好，咁啊準備一張嘅廢紙。好啦，咁啊呢張嘅廢紙咧，我需要大家咧將佢對稱咁去折啦。嗱，對稱咁去折，咁啊呢一張嘅廢紙我哋要做咩咧？我想同大家做聖誕樹嘅。嗱，咁當大家咧對折好咗之後啦，咁就可以攞支嘅鉛筆啦，係啦，咁啊因為方便大家睇，咁啊所以咧我就會係啦攞支嘅粗嘅 marker 啦，咁啊好似畫一條嘅斜線，見到係啊，畫喺呢度畫條斜線，咁啊一個大啲嘅，一棵細啲嘅。係啦，咁啊其實咩嚟嘅咧？呢棵係一棵樹，係啦，好似聖誕樹嘅樹。嗱，咁啊，當你哋咧咁啊畫好咗啲線啦，咁就攞膠紙將佢剪一剪，咁啊盡量有啲曲線啊，盡量有少少曲嘅。好，俾大家望下先，見到盡量有少少曲嘅，唔係剪直線喎嚇，盡量有少少曲嘅。我哋好似扮呢嗰啲一棵棵嘅樹咧，嗱咁樣睇可能會清楚啲。好，咁啊呢邊一樣啦嚇，係啦，咁啊我哋攞筆膠剪啦，咁啊呢棵係細啲嘅樹。盡量有啲曲度嘅嚇，唔係直線嚇，唔係剪直線。好，望到個分別？
係啦，咁啊呢一棵係啦，好似一個大啲嘅三角形就係大啲嘅聖誕樹，係啦，咁啊呢一個細啲嘅三角形就係細棵嘅聖誕樹。我哋陣間畫畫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整一個聖誕樹林嘅一個嘅背景啦，係啦，咁啊所以咧需要大家準備畫樹嘅形板，係啦，咁啊一張廢紙對接一棵大嘅一棵細嘅樹就可以啦，係啦，唔係直線嘅，咁啊我哋咧唔係整三角形，我哋整一棵棵嘅樹。嗱，咁啊，先做咗呢一個形板，咁呢個形板做好咗之後咧，咁我叫佢做 C 啊，係啦，咁啊方便咧，我同大家講，我而家係用緊 C 嘅形板喎。好啦，咁啊，當我哋咧形板都準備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就會開始我哋今日嘅畫作㗎啦。咁呢啲嘅形板，我哋可以放埋一邊。係啦，咁啊，我陣間咧都會將咧我需要用嘅顏色都會寫落喺呢一張紙嘅上邊。咁啊，如果大家發覺睇唔到喎，跟唔切喎，咁你哋就可以望住呢張紙嘅顏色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會攞我哋嘅小飛鼠，係啦，形板 A 入邊嘅小飛鼠，我哋咧就會跟翻我個形板預設嘅位置啦。嗱，咁啊，大家可以攞個弱黏性嘅膠紙去固定咧呢個飛鼠嘅部分。嗱，淨係固定飛鼠就可以啦。形板 A 可以拎走，嗱，形板 A 可以拎走。嗱，咁啊，我哋要畫一個嘅天空啦，夜空嘅背景。嗱，咁啊，首先咧，我哋就會攞一個嘅063嘅黃綠色嚇，063嘅黃綠色，咁我哋咧就會喺呢一個嘅背景入邊打個黃綠色嘅底色，咁咧我隨意落就可以啦，唔使成幅落嘅，隨意落就可以啦。咁我就揀咗隨意兩個位置啦，咁啊打圈圈褪色。嗱，咁啊，隨意上呢一個嘅黃綠色就已經可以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會攞呢一個嘅頭先我寫翻隻顏色先，係啦，頭先咧就一個嘅063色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攞個090嘅藍色，嗱090嘅藍色，係啦。咁呢個藍色咧，我哋點樣落咧？同樣地，我都係隨意落嘅啫。嗱，咁啊，因為咧，我唔想有白邊嘅關係啦，咁啊，所以咧，我都會揭一揭起我呢個嘅小飛鼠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就會推一推啲顏色落去個裏邊。咁啊，然之後咧，我上面都落咗啲嘅090色，咁我都係打圈圈推色。咁啊，呢個嘅藍色咧可以覆蓋喺呢一個嘅063色上邊嘅。咁我拎一拎起個小飛鼠先，係啦，因為我費事有白邊啊。係啦，咁啊，你哋唔使拎都得嘅嚇，你唔使拎起都得嘅。係啦，我純粹想拎一拎起，咁啊推色嘅時候冇有白邊。係啦，咁我略然咧，我而家啲顏色咧唔夠實色喎，係啦，咁啊仲係好少粉喎，所以咧我會再加多一陣嘅090嘅藍色。
嗱，咁啊，因為係畫夜晚啦，咁所以咧，我會越加越多嘅藍色上去啦，顏色上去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再加深少少嘅顏色喎，我就會加個111嘅藍色，111嘅藍色，係啦，咁啊，同樣係啦，咁啊，我咧就會偏向上方，係啦，就會落呢一個111色，咁下方咧，我都會隨意落呢一個嘅藍色。我偏向上半部分咧，係啦，咁啊就落呢一個嘅111嘅藍色啦。咁喺下半部分咧，我都會落一個111嘅藍色嘅，咁但係咧就會冇上半部分咁多。係啦，咁啊，當咧呢個藍色係啦，咁啊上好咗之後咧，一樣啦，我哋繼續加多少少顏色上去。咁啊，今次咧我會加少少嘅粉紅色，令到個天空你有少少粉粉紫紫嘅效果。咁我就會加個013嘅桃紅色。嗱，013嘅桃紅色，咁呢個桃紅色咧，我一樣啦，隨意落嘅，咁我就會揀咗喺個上半部分某啲嘅位置咧。嗱，咁你發覺個天空咧會有啲藍藍紫紫綠綠咁嘅效果，係啦，咁啊啲角落位置啦，嗱邊邊嘅位置咧，嗱咁啊同樣都係隨意落嘅。好啦，咁啊落好咗之後咧，係啦，咁啊可以先抹一抹個手仔。嗱，多餘嘅粉咧先燉一燉下，我哋嘅天空未做好嘅。頭先講啦，因為我哋要做一個嘅夜晚啊，係啦，夜晚嘅效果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個顏色係未到夜晚效果係未得嘅喎，係啦，咁所以陣間我哋會繼續加色。好，咁啊，當我哋嘅粉紅色咧都落好咗之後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準備個113嘅深藍色，嗱113嘅深藍色。係啦，咁啊為咗突顯咧呢一個嘅月亮啦、嘅月光啦，係啦，咁啊同埋夜晚嘅感覺啦，所以我哋會再加深色。係啦，咁啊113色咧，我哋主要係落喺上半部分嚇，主要落喺上半部分。係啦，咁啊113色啦，咁我就會喺啲頂位置咧，係啦，頂嗰啲邊位置咧，咁就會加，係啦，偏向上半部分嚇，偏向上半部分。係啦，咁啊方便推色關係咧，我再轉一轉張畫紙。係啦，咁啊有落粉嘅位置，我哋打圈圈推色。嗱，我落多一重色先，嗱，因為我想再深色啲。嗱，咁啊，再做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再加深色佢，係啦，因為我哋要做夜晚，係啦，手仔可能會有少少污糟嘅，係啦，咁啊唔怕嘅。咁啊，等下洗手就可以啦。咁我哋就會攞個010嘅黑色，010嘅黑色，咁啊一個比較黑嘅顏色啦。咁我哋咧落黑色嘅時候咧，咁留意翻啦，因為黑色咧比較容易食粉啊，係啦。咁啊嗰張畫紙落得太多，好快就變黑。咁啊黑咗之後咧，咁你要做翻淡色就好困難。咁所以咧，我哋咧落黑色嘅時候咧，寧願係少啲咁落，係啦，就唔好一次過落太多。係啦，咁同樣我偏向上方嘅位置，咁就會落個黑色啦。
嗱，咁啊，寧願少少咁落下，係啦，都唔會一次過落太多喎。嗱，方便推色關係，我同樣都要轉一轉張畫紙。嗱，咁啊，當我哋咧呢一個嘅黑色都上好咗啦，咁我哋大概呢個天空嘅顏色都會有個形出咗嚟啦。咁啊，再跟住落嚟咧，係啦，我哋呢度咪有個小飛鼠嘅，係啦，咁呢個小飛鼠咧，咁啊喺唔喺度都冇所謂嘅，你可以照擺喺度都得。你話我覺得都唔需要啦，你將佢掹走都得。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做個背景，咁啊背景咧，我哋就會做呢一個嘅聖誕樹啦，係啦，做樹林啦應該話，係啦，唔係聖誕樹嚇，樹林咧。咁呢個樹林嘅部分啦，咁我會建議係啦，我會建議咧，其實拎走個飛鼠會容易做嘅，因為等間你哋做一個擦白嘅部分啦，你就會發覺佢好阻埞，係啦，咁所以咧就最好就拎一拎走啦。咁啊呢個樹咧要點樣做咧？係啦，咁我需要大家咧準備一個嘅擦膠筆同埋一個軟擦膠，係啦，擦膠筆同埋一個軟擦膠，係啦，咁我哋係逐棵樹去做。咁我哋咧要做到好似樹林嘅效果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做2層嘅樹啦，係啦，咁啊先咧我哋會將個形板放喺中間嘅部分嚇，先咧擺喺中間嘅部分，係啦，唔擦白都冇所謂，唔黐實佢都冇所謂嘅，因為咧呢張紙會不斷咁去移動，係啦，所以唔黐住佢就得嘅，係啦，咁首先我哋會準備一個嘅擦膠筆嚇，準備一個嘅擦膠筆，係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個擺喺中間嘅位置之後啦，咁我哋擦膠筆咧就會沿住個邊邊輕輕擦一擦，輕輕擦條白邊。咁如果咧你嗰幅嘅擺位咧同我一樣啦，咁有個飛鼠個部分咧去擋一擋嘅，係啦，咁就可以唔使理佢嚇，照擦得啦，係啦，見到有顏色嘅邊邊照擦就得啦。擦完之後輕輕攞化妝掃掃一掃啲粉粉。然之後準備一個嘅軟擦膠，嗱，準備軟擦膠，我哋咧就會喺邊度，係啦，輕輕擦一擦。嗱，留意下，我哋而家呢棵樹咧，我哋由底開始做起，咁我哋咧會由畫紙嘅底嘅方向，係啦，逐棵去擦，大概見到咁嘅樣啦。咁啊，因為咧我呢度咧會有個飛鼠擋住咗啊，所以你發覺個效果唔係太覺眼嘅。嗱，留意下，我哋會喺飛鼠個方向做喎。嗱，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係啦，咁我哋咧再攞一張嘅形板，係啦，攞翻頭先嘅形板，咁我哋喺呢棵樹嘅隔離，係啦，隔離嚇，放喺隔離。好，大家望一望啦嚇，咁啊呢棵樹喺中間啦，我再放去隔離，係啦，咁啊腳尖對腳尖，係啦，腳尖對腳尖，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攞一個嘅擦膠筆。係啦，攞個擦膠筆，我哋咧沿住個邊邊，係啦，咁去擦一擦白個白邊，係啦，沿住個邊邊擦一擦個白邊，係啦，咁啊擦好咗之後，係啦，咁我哋咧就會攞個軟擦膠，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會輕輕喺個邊邊度，係啦，輕輕推一推，輕輕推一推條邊。我大家先咧做咗呢個正式嚟講先係第一棵樹先，係啦，咁啊做完右邊棵樹，咁我哋做埋左邊棵樹，係啦，頭先咧呢棵樹嘅中間喺呢度，咁我哋腳尖對腳尖，我哋咧將呢一棵樹係啦喺左手邊嚇，將個形板擺喺左手邊，同樣喎，我哋就會攞一個嘅擦膠筆，嗱咁啊，然之後咧我哋沿住個邊邊輕輕擦條白邊啦。擦好咗之後，嗱唔使擦到超白嘅，係啦，擦好咗之後軟擦膠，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喺邊邊就輕輕擦一擦，咁啊咧我哋會可以做到一個朦朦朧朧嘅一棵嘅樹啦，樹林啦。好，咁啊大概咧，咁啊底有3棵樹喎，可以望到喎。因為陣間呢個月亮喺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預留咧右上角有個月亮咧，啲樹咧做第2層樹就唔使整到太高啦。好啦，咁啊第2層樹啦，咁啊同樣喎，我哋會攞翻我哋嘅形板，係啦，咁啊大概啦就會放喺呢個樹同樹中間嘅位置，咁啊放高少少。咁我建議咧，咁就嗰句啦，呢度右上角有個月亮，係啦，咁啊呢棵樹咧高極都唔可以超過個月亮，即係唔好穿插過個月亮，係啦，比而家呢啲樹咧高少少。
係啦，嗱，我將呢個嘅形板咧，嗰個底嗰個邊邊咧貼近呢個膠紙邊先。係啦，咁啊，只要咧擺好咗之後，中間呢個位置，咁我哋咧就會攞一個嘅擦膠筆，嗱個邊邊度輕輕擦一擦。嗱，擦完之後咧，我哋掃一掃，係啦，咁啊留意啦，唔好重疊喺下邊嗰啲嘅樹上邊啦，嗱，唔好重疊上去嘅，係啦，咁啊去到呢個位就要停啦，咁啊我哋咧就會攞個軟擦膠輕輕再擦一擦，喺個頂嗰度咧慢慢向下擦，係啦，咁啊我哋就會有後邊嗰棵樹咧，好，咁啊同樣做法嚇，係啦，樹同樹中間，嗱呢度。呢個樹同樹中間呢度咧，因為有個飛鼠遮住咗，所以可能唔好覺。係啦，咁我哋咧輕輕擦一擦，然之後咧就攞個素描擦膠啦，嗱就輕輕擦一擦。好，咁啊呢邊一樣啦喎，咁呢度嗱遮咗少少都係樹嚇，所以都要少少都要整落去，見到？遮咗都係樹嚇，所以都係要擦個白邊。然之後咧就攞個軟擦膠輕輕擦一擦條邊。呢度可以加多少少。嗱個飛鼠喺呢度嘅，嗱飛鼠喺呢度。嗱咁啊，月亮就喺呢度。嗱咁啊，如果你哋嗰個畫作嘅空間都夠咧，可以繼續去做樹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咦頭先你話有大樹有細樹嘅，係啦。咁啊呢啲樹咧，其實係俾大家隨意去轉用㗎，係啦。咁啊你整棵細啲嘅樹喺呢度又得，呢度可以重複2棵咁擺又得。總之咧唔使好整齊，好似咧一個嘅樹林有好多唔同嘅樹就可以啦。咁啊做法都係一樣嘅，咁啊先擺好，然之後咧我哋就攞個擦膠筆輕輕擦條邊。擦好咗之後咧，再攞個軟擦膠輕輕再擦一擦棵樹。嗱咁啊，做多啲樹嚇，咁啊大棵大細都 OK 嘅，大細棵都 OK 嚇，邊邊軟擦膠。嗱咁啊，如果你發覺咧，太快喎，跟唔到喎，咁點算咧？唔怕嘅，咁啊呢個係影片嚟嘅，咁啊如果大家咧發覺想跟住我一棵一棵樹去做咧，你可以先做好咗一棵，係啦，咁啊見我做好一棵，咁你先停一停，做好咗之後啦，先慢慢去跟都可以嘅嚇，係啦，咁啊一樣啦嚇，繼續咁啊放你哋嘅形板啦，我繼續攞一個細樹嘅形板，嗱擺好咗之後，輕輕擦一擦，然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輕輕再擦一擦，咁啊轉一轉啲大樹又得，係啦，大大細細不斷咁去交換，咁啊先擦咗個白邊，然之後咧攞個軟擦膠就輕輕擦一擦，咁啊擦啲細樹咧。就輕輕喺個邊度擦一擦，咁啊一樣啦，又係攞呢一個嘅形板啦，係啦，咁啊邊邊輕輕擦一擦，然之後咧咁啊就會攞個軟擦膠。再朦朧少少遠啲嘅樹咧，咁啊直情咧輕輕攞個軟擦膠擦就可以啦，唔需要用到呢一個嘅擦膠筆啦。嗱，再遠啲嚇，如果你想做多幾重嘅樹，咁我建議咧，只要你唔遮住個月亮咧，其實你整幾多重都冇所謂嘅。係啦，咁啊如果想喺佢啲前面咧，嗱樹嘅前面再加啲樹咧，可以照擺嘅，擺好咗之後啦，咁啊同樣做法，係啦，咁啊擦膠軟擦膠輕輕擦一擦。咁啊睇上去就好多樹啦。
嗱，咁啊，大概嘅效果就咁樣樣啦。咁啊，大家咧先做好咗咧呢個嘅森林係啦，白色森林嘅背景顏色先。嗱，咁啊，當我哋咧做好咗呢個天空之後啦，咁啊需要大家攞翻個型板 A 啦，係啦，呢個型板 A 咧就係嗰個嘅飛鼠嘅部分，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一齊去做個飛鼠。嗱，擺好咗型板 A 之後咧，我哋會攞個膠紙，係啦，我要個外框嚇膠紙去固定兩邊。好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啊裏邊嘅部分咧，我哋就需要攞個擦膠將佢擦白。好啦，先擦白啊，先擦白。嗱，咁啊呢個飛鼠咧有幾個部分嘅，係啦，咁啊佢包括佢自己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仲有嗰頂嘅聖誕節啊嘛，咁啊有頂嘅聖誕帽啦，可以望下下，聖誕節有聖誕帽。好啦，咁啊呢一個型板咧，你發覺咧個細節位都比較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佢要做嘅嘢都比較多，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咧就要跟住我嗰個步驟去做喎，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撈亂或者覺得好難整噶咯喎。嗱，咁啊，當我哋咧擦白好呢一個嘅畫紙係啦，呢個型板嘅位置之後咧，我哋就會攞個001嘅白色係啦，001嘅白色。嗱，咁啊呢個001嘅白色咧係啦，咁啊我哋咧可以打個底色。嗱，白色嘅底色啊，可以打個白色嘅底色。嗱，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做佢頂帽嘅部分啦。咁啊，見到咧呢個飛鼠係戴住頂帽啊，係啦。咁我想咧大家咧將呢個帽嘅型板幫我剪落嚟喎，淨係帽啫喎嚇，係啦，淨係帽嘅紅色嘅呢個部分。嗱，咁啊，大家可以跟住我呢個去剪。嗱，帽嘅係啦，帽嘅呢個紅色嘅部分見到，淨係紅色嘅部分。唔好掉下，因為陣間咧，我哋會用翻晒啲型板落去嘅，咁所以咧，今次個畫作咧個複雜位就係啲型板嗱，咁樣嚇，剪一頂帽出嚟就可以啦，淨係剪頂帽出嚟就可以啦。咁你見到呢啲帽咧有啲波波啊，嗰啲白色邊邊咧就唔使剪嘅，係啦，我哋淨係剪頂帽就可以啦。嗱，咁啊，當呢頂帽剪好咗之後咧，咁呢個飛鼠可以放翻落個畫紙上邊。喺畫紙上邊，嗱，放翻畫紙上邊，我哋會先上咗呢一個嘅帽嘅顏色。咁呢頂帽咧，咁啊其實就係一個聖誕節嘅帽啦，就同我哋嘅小紅帽一樣啦。咁啊，所以咧就會攞個019嘅紅色，係啦，019嘅紅色。咁我哋咧呢個紅色咧就會打個帽嘅底色，嗱，成個帽嘅底色我哋就會上一個嘅019嘅紅色。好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就會攞個嘅紫色啦，咁我就會攞一個125嘅紫色。嗱，125嘅紫色，咁呢個125嘅紫色咧，我就會喺頂帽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嚇，即係比較暗呢個位置咧，咁我就會攞一個嘅紫色，
啦，咁啊左手邊呢個位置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喺左手邊呢個位置，咁啊沿住個邊邊去推色。嗱，沿住個邊邊去推色。好，咁啊，當呢一個做好咗之後，係啦，咁啊呢一個嘅飛鼠嘅形板可以拎一拎開，先燉一燉啲粉粉。嗱，咁啊多粉嘅話咧，就可以攞化妝掃輕輕掃一掃。嗱，咁我哋大概做咗帽嘅位置。嗱，咁啊呢個帽嘅位置咧，帽嘅部分咧，咁啊可以黐翻落去頭先你嘅形板紙度。咁啊，即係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剪個飛鼠嘅部分嚇，飛鼠嘅部分見唔見到？係啦，嗰個飛鼠嘅部分咧，我哋會剪邊度咧？咁啊，除咗呢度見唔見到？嗱，除咗呢塊面係啦，除咗呢塊面係啦，咁啊呢一個嘅身啦係啦。好，一係我就直接剪啦嚇。嗱，呢塊面我哋首先將呢塊面剪落嚟先。嗱，咁啊呢塊面咧剪咗落嚟咧就唔係掉喎，呢塊面咧我想大家咧擺翻落去你哋嘅畫紙度，係啦，擺翻落去，因為咧我哋而家要上飛鼠嘅嗰個顏色咧，係啦，咁啊所以咧就變咗我哋要將唔係嗰隻顏色嘅部分，係啦，咁我哋就將佢剪落嚟黐翻落去。嗱，首先個塊面見唔見到？嗱，塊面咧剪咗落去之後黐翻個畫紙度，跟住咧就係佢隻手，咁啊隻手一樣咯喎，剪咗落嚟擺喺黐翻落個畫紙度，見到？嗱，手咧面咧。好，咁啊，再跟住見唔見到呢個飛鼠咧？右下角有個肚腩仔啊！嗱，呢個肚腩仔一樣啊，幫我將佢剪落嚟，然之後黐翻落個畫紙度。啦，咁啊，跟住啦，咁啊呢個係啦，咁啊幫我將成個小飛鼠係啦，咁啊頂帽咧都要黐翻落去嘅。嗱，幫我將頂帽剪落嚟。嗱，今次係成頂剪落嚟。嗱，然之後咧就黐翻落去個畫紙度。啊，見到嗱，成頂帽剪落嚟，係啦，黐翻落去個畫紙度。嗱，咁啊呢條尾左手邊呢一個部分係白色嘅毛毛，係啦，咁啊幫我咧將呢個尾巴嘅位置剪落嚟，然之後再黐翻落個畫紙度。好，嗱呢度嚇，嗱有幾個部分嘅，嗱首先成頂帽要黐翻落個畫紙度咧，係啦，黐翻個形板嗰度咧，係啦，咁啊跟住左邊呢個尾巴呢個位置剪落嚟，黐翻個畫紙嗰度，係啦，咁啊再跟住啦，咁啊右手邊係啦，佢塊面，佢隻手係啦，咁啊佢個肚腩仔係啦，咁我哋都會黐落去個畫紙度，係啦，咁啊呢一個部分嚇，呢一個嘅飛鼠嘅部分係啦，咁啊擺埋一邊係啦，咁啊就唔好掉喎嚇，擺埋一邊，因為我陣間常識都會用得着嘅。好，咁啊，當我哋咧貼好咗呢一個嘅飛鼠嘅形板之後啦，嗱咁啊佢個身呢一個咧唔好掉喎嚇，一陣間都會用嘅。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上一個嘅058嘅泥黃色，係啦，咁啊就係咧呢一個成隻飛鼠仔咧，我哋都會上一個058嘅顏色。嗱，咁啊058色之後咧，咁我哋可以拎定一個嘅054嘅淺啡色。嗱，咁啊054嘅淺啡色咧，咁我哋就會喺呢個嘅手仔嘅下方，嗱右邊手仔係啦，右邊手仔呢個下方嘅位置咧，
我哋輕輕推一個嘅054式，嗱慢慢向上推，嗱手仔嘅下方。嗱，咁啊，再跟住咧呢一個係啦，咁啊尾巴呢個位置，嗱，咁啊我哋沿住咧呢個尾巴嘅位置，咁我哋又係推呢個054嘅淺啡色啦。嗱，咁啊，然之後咧呢一個帽仔嘅下方，咁我哋都會加少少嘅淺啡色啦。嗱，帽嘅下方係啦，咁啊手仔嘅下方係啦，咁啊呢個尾巴嘅部分。好，咁啊，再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攞個147嘅啡色，嗱147嘅啡色，咁我哋咧再做多少少咧嗰個嘅暗位喎，係啦，咁啊頭先咧我哋咪留起咗呢一個嘅小飛鼠嘅形板嘅，見唔見到條尾巴呢度有條線啊？係啦，咁啊幫我咧跟住嗰條線剪一剪落嚟先。嗱，剪好咗之後咧，咁啊呢一個左邊呢個尾巴呢一個嘅紙咧，咁我哋就可以黐翻落去我哋嘅畫紙上邊。嗰條尾巴黐落去喎，嗱係條尾巴黐落去啊，個身唔使黐落去嘅，嗱呢個身唔使黐落去，淨係個尾巴係啦，咁啊嗰一條嘅尾巴啦，我哋可以將佢咧固定翻喺我哋嘅畫紙上邊，嗱咁啊再跟住啦，我哋就會攞個147色啦，咁呢個147色咧，我就會沿住呢個邊邊，咁啊落少少147色，然之後咧沿住個邊邊推色，突出嘅尾巴，我哋沿住個邊邊推色。嗱，咁啊呢度下邊係啦，個身呢度有個 V 位嘅，係啦呢個 V 位同埋手仔下邊，咁我哋都會加少少嘅147，係啦，咁啊沿住個手仔嘅邊邊推色，啊見唔見到係沿住個手仔嚇，成個 V 咁嘅樣嚇，沿住個手仔係啦，同埋個尾巴嘅邊邊係啦，我哋推一推個147色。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係啦，帽仔下邊係啦，帽仔下邊係啦，嗰個邊邊啦，個頭仔嘅邊邊，我哋都輕輕推一推一個嘅147色。嗱，咁啊，只要做好咗之後，係啦，咁啊，只要做好咗之後，係啦，咁我哋成個形板 A 可以打開去望一望咯喎。咁啊，仲要上顏色嘅，咁啊，但係呢啲顏色咧，我哋可以直接打開咗去再上都得。係啦，咁你發覺，而家睇上去咧，仲係有啲好白嘅位置咧。嗱，咁啊陣間咧就要用到顏色木顏色筆咁去輔助一下啦。我咁啊大概係咁嘅樣，係啦。咁你要見到咧有個尾巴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個帽啦，係啦。咁啊塊面仔啦、手仔啦，係啦。咁啊嗰個嘅嗰個肚腩仔係啦，個肚腩邊邊係啦，手邊邊嘅位置咧都係有啲白色嘅部分。咁啊嗰啲白色嘅部分咧就係呢個小飛鼠嘅白色毛毛，係啦。咁啊但係因為咧而家睇上去哇咁白，好似冇咁靚喎，係啦。咁所以咧陣間我哋都會補啲顏色上去嘅，係啦。我哋補啲顏色上去嘅，你先將呢一個嘅形板 A 係啦拎一拎走先嚇，形板 A 拎一拎走。再跟住咧，我哋會攞個028嘅淺粉紅色，係啦，028嘅淺粉紅色。咁呢個淺粉紅色咧，我哋會削粉，係啦，喺邊邊啦，係啦，你可以攞啲廢紙，係啦，咁啊，因為我呢度有張顏色紙啦，我就落咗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啊，你隨意揾一張嘅廢紙，或者頭先啲形板紙咧，係啦，咁啊，或者呢個形板 A 咧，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落啲粉喺個 A 上邊，係啦，咁我哋咧就會先削粉喺啲廢紙上邊，然之後咧幫啲白色嘅位置，咁我哋加翻啲顏色上去，係啦，028嘅淺粉紅色，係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就會攞手指點一點一個嘅淺粉紅色，咁我哋咧就沿住尾巴個邊邊。嗱，咁啊，嗱，唔好貼近呢一個嘅真係白色邊個位置喎，即係唔好貼近呢個邊喎，而係咧留空少少白嘅，
然之後啦就呢一個嘅028色，咁啊輕輕推一推尾巴嘅部分，係啦，咁啊偏左邊去推色，右邊咧都係淡色啲，咁啊呢個邊邊咧都會留少少白色。嗱，咁我哋幫個尾巴咧做翻個少少嘅層次，係啦，咁我哋就會用到028嘅淺粉紅色。係啦，咁個尾巴個粉紅色咧可以推闊少少嘅，係啦，可以推闊少少，係啦，咁啊咁樣推闊少少，嗱唔係成個白色去點上去喎，而係咧推闊少少，但係近左邊咧就偏粉紅色啲嘅。係啦，咁啊再跟住啦，咁啊就呢一個嘅聖誕嘅球體，係啦，見到呢個聖誕絨球啊，係啦，咁啊我哋咧呢個波波位置啦，咁我哋輕輕係啦喺個邊邊嘅位置，係啦上半部分邊邊位置加少少嘅粉紅色。嗱，咁啊我哋咧呢一個係啦，咁就會攞個028嘅淺粉紅色啦，我哋就喺帽即係呢個白色帽個邊邊咧個左手邊方向輕輕加少少嘅粉紅色。係啦，嗰個面仔咧，係啦，咁我哋可以用呢個粉紅色啦，一樣啦。咁我哋加少少個面珠燈，嗱，唔好嘥咗啲粉紅色啊，有粉就繼續用啦。係啦，咁啊呢度係啦，咁啊下邊咧，係啦，咁啊個肚兜仔咧，咁啊加少少粉紅色。嗱，我啲粉紅色嘅粉未用完嘅，因為咧我都想係啦，大家可以攞一個嘅型板 B 啦，咁啊見唔見到咧？型板 B 左手邊有個長方形啊，咁呢個長方形咧，其實就係一封信嚟嘅，係啦，咁就係俾聖誕老人嘅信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喺呢一個嘅小飛鼠嘅手度，嗱佢揸住個位置，咁我哋咧就加個嘅白色嘅信咧。嗱，咁啊加個白色嘅信，係啦，咁啊我哋稍後啦，咁啊我哋咧都會攞木顏色筆咧畫翻清楚佢嘅手嘅位置嘅，係啦，咁啊呢一個嘅信，我哋就會加個001嘅白色，嗱001嘅白色，啊加白色就可以啦嚇，啊呢度有重複嘅白色，我唔特別寫落嚟啦，好，咁啊大概係咁樣。嗱，咁啊都可以攞少少粉紅色喺個手仔嘅上半嘅邊邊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推少少嘅粉紅色，咁我見我個028有剩啊，咁啊加埋落去先。好，咁啊，當我哋咧028色上好咗咧，咁啊其實呢一個嘅顏色未上完嘅喎，個陰影嗰啲毛毛陰影未上完嘅喎，我哋再攞多個121嘅淺紫色，係121嘅淺紫色，係啦，咁啊淺紫色同樣啦，咁我咧就會落喺一張嘅廢紙上邊，係啦，落喺個廢紙上邊。係啦，咁我哋咧就直接咁啊，就會喺呢個粉紅色上邊再加多少少嘅淺紫色啦。咁啊呢一個咧，我哋先攞一個嘅手指啦，點一個121嘅淺紫色。咁我哋咧今次唔同啦，今次咧我哋喺個尾巴偏左手邊呢個方向，係啦，唔使上得好闊嘅，真係偏左手邊呢啲位置咧，咁我哋加個嘅淺紫色。嗱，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下邊呢啲毛毛呢啲位置咧，咁啊有啲粉淨嘅，咁啊可以幫呢啲頭先有落粉紅色嘅位置，再加少少嘅淺紫色。嗱，咁啊睇上去咧，咁啊成個嘅感覺就會再立體少少，係啦，咁啊上好咗之後，咁啊呢一個嘅飛鼠嘅部分，係啦，咁就差唔多嘅啦。嗱，咁啊，當我哋咧做好咗呢一個嘅小飛鼠之後咧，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需要攞支幼嘅擦膠筆。咁呢支幼嘅擦膠筆做咩咧？我哋其實個小飛鼠咧呢一度係呢一個凸咗出嚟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個耳仔嘅位置。咁啊耳仔嘅位置咧，我需要大家咧幫佢咧擦一個小耳窩，係啦，咁啊可以咧喺個小耳窩度寫個 C， 寫個 C 先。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喺呢個嘅 C 嘅位置輕輕再填一填滿佢，插滿佢就變咗個半圓形啦。變咗個半圓形，咁啊就係呢個小飛鼠耳窩嘅位置。係啦，咁啊呢一個部分做好咗之後咧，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做個月亮嘅部分啦。咁我哋可以攞個型板 B。係啦，咁個型板 B 咧，你會見到啦，我呢度有個圓形啦。咁其實呢個圓形咧就係呢一個嘅
月亮嘅部分。係啦，咁啊月亮部分咧，我會建議啦，頭先如果大家有就好個位咧，我哋就會擺喺個右上角位置。咁你話我擺左邊得唔得咧？其實都得嘅，但係而家個小飛鼠望住右邊啊嘛，係啦。如果你無啦啦變咗左邊咧，咁啊其實嗰個角度有少少唔係太好睇，係啦。咁所以咧，我會建議擺喺右手邊。嗱，擺好咗個位置，我哋會攞膠紙固定。咁啊最好唔好擲住啲樹度啦。咁當然你話唔係喎，我係中意擲住啲樹啊，咁啊係冇問題嘅。係啦，咁啊我呢啲係畫畫嚟嘅啫，我哋冇強制嘅。係啦，咁啊擺好咗之後，我哋就會攞擦膠將呢個月亮嘅部分，係啦，呢個圓形月亮嘅部分，我哋將佢擦白啦喎。咁啊一開始啦，咁啊我哋打咗好多個底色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唔係即係上得好食色嘅話咧，其實係容易擦嘅。嗱，咁啊，我見我而家一擦即白，十分之好啊！嗱，咁啊擦白咗之後咧，先燉一燉啲擦膠水。嗱，咁啊月亮嘅部分，我哋會先上一個嘅001嘅白色。嗱，001嘅白色。嗱，001嘅白色。咁我哋先上好個月亮嘅部分呢。嗱，咁啊發光嘅月亮，咁我哋當然唔少得黃色啦，048嘅黃色，咁我哋咧就會落一個黃色，係啦，喺呢個月亮中間嘅部分。嗱，咁我哋咧由中間呢個位置輕輕打圈圈，打圈圈向外推色，係啦。咁你發覺咧，因為我由中間開始推色啦，咁所以咧中間係黃啲嘅，咁啊邊邊咧就會有少少白白地色。再跟住咧，我哋會再落少少嘅橙色，咁我就會攞個036嘅淺橙色，咁同樣喎，我就會喺個月亮中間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啊打圈圈，打圈圈，係啦，由中間慢慢向外推色。嗱，咁你要發覺咧，咁樣推色嘅話咧，圓圈嘅外圍嘅邊邊咧就會偏淡色啲，咁啊，然之後咧中間嘅部分咧就會開始有啲深色啦。咁啊做好咗之後，咁我哋唔使幫月亮加細節啦，因為陣間咧喺個月亮上邊咧就會有個聖誕老人同佢啲馴鹿經過咯喎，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會畫一啲嘅剪影啦，咁所以就唔使加太多細節啦。嗱，咁啊，繼續咧，我哋會做天空嘅部分。咁天空嘅部分咧，我需要做一啲嘅明亮嘅星星。咁我哋咧就會有個星星嘅消字板，咁啊星星嘅消字板，咁啊唔同大小嘅星星啦。咁呢啲星星咧，咁啊就會喺呢一個係啦，近呢個天空呢個位置，為咗加強嗰個聖誕感覺啦，係啦，天空呢啲位置咧，我哋會擦白一啲嘅，擦白或者整一啲發緊光嘅星星。咁我哋咧就會攞呢一個嘅。係啦，攞呢一個嘅消字板啦，咁啊同埋咧可以攞呢一個嘅048嘅黃色。嗱，咁啊呢個048嘅黃色咧，咁我就會落粉啦，喺你哋可以揾張廢紙或者你哋嘅調色盤度去落粉就可以啦。嗱，咁我哋直接削呢一個嘅048嘅黃色。好，咁啊呢個星星嘅部分點樣做咧？咁啊唔同大小嘅星星，咁我就會用到呢一個嘅擦膠筆，
係啦，我會用到擦膠筆去幫忙嘅。咁有啲大粒嘅星星，我哋就會喺側邊去做啦。咁而近月亮下邊呢個星星咧，因為有個聖誕綠車咧喺度飛過喎，咁所以咧我喺下邊呢度咧就會做一啲嘅小嘅星星啦。係啦，星星點樣做？我哋會攞燒字板，係啦，攞個擦膠筆，係啦，大概預一預啲大粒啲嘅星星嘅位置。預好咗之後啦，我哋就可以攞一隻嘅手指點一個嘅048嘅黃色，將呢個星星去填滿。係啦，星星要整幾多粒冇所謂嘅。如果你想豐富啲靚啲嘅，整多幾粒。如果你話唔係喎，我覺得整一兩粒兩三粒就已經足夠喎，都冇問題嘅。而星星唔一定要上黃色，你可以有啲嘅星星咧就用白色嘅喎。係啦，而家大家明嘅話咧，係啦，就喺天上面做一啲唔同大小嘅星星啦，或者唔同顏色，黃色或者白色嘅星星。咁我就會喺呢個月亮下邊呢啲位置咧，插多啲細細粒嘅星星。嗱，除咗咧擦啲星星之外咧，你都可以擦一啲嘅細細粒嘅波波。至於擦幾多咧，視乎翻你想個天空有幾多星星嘅效果。嗱，只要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啦，係啦，咁你 OK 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攞去噴膠。好，噴好膠之後咧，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準備木顏色筆。係啦，木顏色筆咧，我哋畫咩咧？我哋呢度咧就會有個嘅聖誕老人啦，同佢啲綠車嘅朋友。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勾翻啦，我哋呢一個嘅小飛鼠嘅一啲嘅線條。不如我哋先畫咗最難嘅部分，就係畫呢個嘅聖誕綠車先。係啦，聖誕老人同埋佢哋嘅綠車。係啦，我攞張紙啦，係啦，放大畫俾大家去望下啦。然之後咧，係啦，呢度係一個月亮啦嚇，就係頭先我哋圓形嘅月亮，係啦，你哋咧畫嗰個嘅綠車嗰個位置啦，可以喺個月亮嘅側少少，係啦，喺裏邊都得嚇，但係裏邊就可能會有啲細，係啦，可以突出少少嘅，係啦，點樣畫咧？我就直接攞支嘅齋 pen 啦，畫落嚟俾大家望，咁大家咧大概明白嘅話咧，直接可以再攞呢一個嘅木顏色筆啦，係啦，因為呢個係剪影嚟嘅，可以攞個深啡色啦、黑色啦，係啦，就畫落去你哋個畫紙嘅上邊，係啦，綠車嗰啲點畫？首先畫嘅綠車，係啦，綠車點畫咧？係啦，我哋呢度畫兩條嘅車線，一條嘅直線，係啦，彎彎地，好，就畫咗個幾何圖形出嚟先。係啦，跟住咧呢一個畫完個幾何圖形之後啦，係啦，我哋咧呢度輕輕畫條車線，係啦，畫條車線，呢度畫條車線，係啦，咁樣，係啦，你見到一張好長長嘅燈燈。呢度咧係啦，長長嘅燈，係啦，再跟住咧呢一個嘅呢個叫
呢個突然之間唔記得叫咩名添嚇，佢坐住呢架嘅綠車嘅位置咧，咁我哋先咧畫咗兩條嘅呢個嘅斜線，咁啊尾部咧我哋加個嘅圓圈咧，嗱咁啊做個橋嘅位，雪橇腳，係啦，雪橇腳，係啦，雪橇腳，嗱咁啊自己畫一啲嘅斜線啦，咁啊我哋將佢連住佢先。嗱，因為我哋剪影啊，陣間我哋都要填滿呢啲嘅顏色去嘅嚇，陣間都會填滿嘅。嗱，咁啊，如果咧你哋話我唔識畫喎，咁啊可以先咧攞張嘅廢紙一齊試畫一下先，係啦，咁啊覺得我 OK 啦，明白啦，咁先至畫落去個畫紙度。嗱，咁啊呢個嘅斜線咧，其實前後都會有個嘅圓圈啦，係啦，咁啊就係做嗰個嘅雪橇嘅腳嘅前後嘅部分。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做個聖誕老人嘅部分啦，係啦，咁啊聖誕老人嘅部分，嗱咁啊聖誕老人部分咧點樣做咧？嗱咁首先係啦，咁我哋簡單啲嘅，先喺呢個嘅車上邊，咁我哋咧就會畫一個嘅圓形啦，一個頭仔嘅位置。嗱，肥嘟嘟嘅聖誕老人，咁我哋咧就畫一個。係啦，咁啊兩條嘅斜線啦，有翻少少燈位嘅。好啦，點樣睇得出個聖誕老人咧？咁啊當然係佢頭上嘅小紅聖誕帽啦，係啦，咁啊我哋又加一個帽俾佢嚇，係啦，有個少少嘅三角形啦，咁啊加個嘅圓圈。係啦，咁啊啲鬚鬚啦，咁啊加闊啲嘅塊面。係啦，咁啊呢度咧有個禮物袋，咁啊冚咗落去之後咧。係啦，咁啊，只要你填咗啲嘅剪影嘅色咧，你就開始見到呢個嘅聖誕老人嘅模樣啦。好，咁啊，再繼續咯喎，我哋咧要畫佢個馴鹿喎，係啦，咁啊帶住佢一齊走嘅馴鹿，係啦，咁呢個馴鹿點樣畫咧？嗱，我哋喺呢個嘅聖誕老人再前少少呢個位置，係啦，咁啊先畫一個嘅橢圓形。係啦，咁啊，再跟住咧，橢圓形咧，右手邊側邊又加個嘅長啲嘅橢圓形咧，係啦，咁啊，然之後塊面咧又加個橢圓形，係啦，開始有個鹿仔嘅形狀出嚟啦，係啦，咁啊留意下，咁啊，因為佢哋都係戴住頂聖誕帽嘅，咁我哋咧就幫佢加頂帽，係啦，見到嗱加頂帽，嗱加頂帽嚇。嗱，咁你發覺咧填滿咗大概咁樣樣嘅，暫時好啦，咁啊再跟住咧，咁啊你點樣分辨到佢係鹿定唔係鹿咧？咁啊，梗係靠佢嘅角啦，佢嘅角要點樣做咧？嗱，我哋喺呢個帽嘅上邊，係啦，咁啊呢度畫兩條嘅曲線，嗱兩條曲線嚇，兩條曲線，然之後曲線度咧，咁啊拉啲嘅線啦，咁啊就做到個鹿角嘅效果。嗱，咁啊因為咧，我哋點解畫落幅畫度咧，要畫嘅嘢其實比我而家呢一個嘅圖再細啊，係啦，咁所以其實。可能都唔使畫到咁細緻嘅，咁但係我都同大家照畫啦。係啦，嗱呢個身畫咗之後咧，咁我哋要畫個 pat pat 嘅位置。咁而家個 pat pat 位置咧係對住個聖誕老人嘅，咁但係我想佢正面少少。咁咧我哋喺個 pat pat 位置呢度，我哋加高少少，然之後整條尾，然後係啦，加高少少整條尾，係啦，咁啊，然之後腳仔係啦，咁啊先畫咗佢個關節先。嗱，見到先畫咗個關節，係啦，因為你畫咗個關節咧，你先遇到隻腳仔係咩位置喎？係啦，咁啊加粗啲，加粗啲，係啦，唔好淨係就咁條線喎。如果唔係咧，就變咗嗰個嗰啲火柴腳啦。嗱，咁啊，然之後咧呢個嘅聖誕老人拉住佢哋，咁啊幫我加翻啲線上去啦。好，咁啊嗱，如果你話我希望咧呢個聖誕老人唔係淨係得一架鹿車係啦，而係有幾隻鹿仔嘅話咧，你可以考慮前面再加啲鹿仔嘅。咁啊，但係咧，因為我考慮到咧大家要畫嗰個部分啦，咁所以咧我就好簡單，就係咁樣一隻鹿仔加個嘅聖誕嘅雪橇就可以啦。咁啊，當然你話我想再加多隻鹿仔，咁你可以嗱，我再快速去畫一畫先啊。嗱，如果想再加鹿仔點樣畫咧？嗱，橢圓形一個身，橢圓形一條頸，橢圓形一塊面，然後之後三角形一頂帽，一個圓形啦，兩條線啦，畫個角，然之後咧個鼻仔點一點，咁啊我哋跟住咧 pat pat 再畫個橢圓形加條尾，係啦，咁啊四隻嘅關節腳，然之後加翻粗佢，哇幾抽象，係啦，但係畫好咗啦，係啦，然之後幫我加翻條拉嘅繩，嗱咁就可以完成到咧兩隻鹿仔就拉住呢一個嘅聖誕老人嘅雪車嘅部分，係啦，咁啊如果咧大家話我都大概都明白啦，係啦跟得到啦，嗱跟唔到唔緊要嘅，咁啊
慢慢跟住係啦，逐步咁啊跟一跟停一停，跟一跟停一停。嗱，咁我畫好咗之後咧，我哋先至正式畫落去你哋嘅畫紙上邊啦。嗱，咁啊，我哋有張嘅畫紙啦。咁啊，畫紙嘅話咧，我哋要畫剪影嘅話咧，咁你哋可以攞個木顏色筆啦。咁啊，木顏色筆咧，咁啊，我建議會攞個深色，係啦。咁啊，例如可能係深啡色啊，係啦，黑色啊，都冇問題嘅。嗱，咁我而家咧就直接畫落去我個畫紙上邊啦。咁我自己就揀咗支嘅深啡色啦，係啦。咁我大概係呢個 size 加呢個 size 加呢個 size。咁啊，首先我畫一架嘅車。畫條線，如果你發覺我跟唔到嘅，睇翻頭先我個影片，係啦，畫到先至再畫落去。嗱，咁啊，然之後聖誕老人啦，係啦，咁啊塊面仔啦，咁啊佢個帽仔啦，禮物啦，嗱，因為好細啊，所以你發覺好快就畫完啦。係啦，咁啊，然之後鹿仔架車啦，pat pat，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條頸啦。嗱，咁啊，然之後條頸仔咧，面仔咧，嗱，咁啊帽仔咧，嗱角仔，好，咁啊，大家如果明白嘅話咧，係啦，咁啊再填翻嗰個公仔嘅嗰個嘅實色嘅部分，嗱，咁我而家填翻嗰個顏色啦，嗱，咁啊車。聖誕老人啦，嗱，咁我哋填埋嗰個嘅鹿仔嘅顏色啦。我發覺咧，如果支筆好粗嘅話咧，其實啲細節位好難畫。嗱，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記得刨翻支你哋支筆仔啦。嗱，咁啊上好咗之後咧，咁啊我覺得咧揸一個嘅深啡色咧，其實未得嘅，咁所以我就會再攞個黑色啦，咁啊做翻佢少少嘅一層層嘅層次啦，係啦，咁啊但係其實你可以唔使攞呢個黑色嘅，咁啊純粹我自己中意嘅啫。嗱，咁啊，當我哋咧啲鹿仔都畫好咗啦，咁啊而家因為太細啦，我睇上去嗰啲幅，我啲筆又太粗啦，睇上去有啲抽象，係啦，我晏啲再執翻細緻啲先，係啦，咁啊嗱，除咗畫呢啲嘅鹿仔之外，係啦，咁啊幫我咧再加翻呢一個嘅小飛鼠嘅細節喎，咁啊小飛鼠嘅細節咧，咁啊我哋就會攞支深啡色去輔助，如果你未畫好嘅話咧，咁你哋可以畫好咗先繼續睇呢條片啦，係啦，咁啊我哋會點樣做咧？咁我先咧攞個深啡色。係啦，咁啊幫呢一個小飛鼠啦，加翻佢身上面嘅毛毛，嗱咁啊勾翻線啦，係啦，咁啊因為佢好多毛啊，係啦，咁所以咧你哋畫嗰啲線咧就千祈唔好太過硬，係啦，咁啊可以有少少點點啦，同埋有啲曲線，嗱包括嗱耳仔呢啲位置啦，好多毛毛嘅喎，咁啊呢度位置，咁啊加啲毛毛啦，嗱咁啊然之後咧嗰塊面仔啦。係啦，咁啊一樣啦嚇，係啦，咁啊就唔使太過硬嘅，咁我哋呢度有隻眼仔咧，
咁啊嗰啲好多毛喎，咁啊咧啲手仔啊，咁啊可以有少少曲線啦，點點啦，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啊呢個手仔咧，係啦，佢係揸住一封信咧，就係俾聖誕老人嘅。嗱，咁啊然之後咧，我哋繼續畫嗰個嘅信啦。嗱，咁啊當然啦，個信寫咩咧？咁啊你哋可以發揮自己嘅想像啦。咁我哋咧呢個白色有啲毛毛嘅，咁啊我哋咧都會攞一個啡色嗱點一啲點點啦，去畫啲毛嘅感覺。嗱，咁啊然之後咧呢個飛鼠呢個分界呢個位置啦，咁啊係一個比較深色嘅一個條紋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可以深色啲，咁啊畫粗啲，咁啊畫啲毛毛。嗱，咁啊，除咗咧個身之外啦，咁啊個尾巴咧佢有啲毛毛嘅喎，咁啲毛毛一樣啦，咁我哋咧都會咁樣點點畫啲毛毛咧。嗱，嗰啲毛毛咧就唔好畫條線啦，全部都點點去畫啦。嗱，咁啊，然之後咧裏邊啲毛毛都係咯喎。嗱，咁啊呢度我哋都會攞呢個嘅啡色啦，咁啊然之後去點畫啲毛毛。咁啊先咧，我哋見到有顏色嘅部分，個框框部分咧，我哋畫晒啲毛毛先，我哋陣間再畫啲細緻嘅毛毛。係啦，咁啊然之後咧，繼續畫翻頂帽先嚇，呢頂嘅聖誕帽。呢個毛毛球，呢個聖誕毛毛球都係要唔係一個嘅直線嘅。嗱，咁啊，除咗呢個深啡色之外咧，我會建議大家攞個淺啡色，我哋畫啲淺嘅毛毛。係啦，咁啊淺啡色，咁啊淺啡色嘅話咧，咁啊我哋由最外邊係啦，咁啊啲尾巴啲毛毛開始畫起，咁我哋咧就會輕輕逐條去畫啲嘅小毛毛先。嗱，咁啊一條條啊，咁啊輕手啲嘅，一睇上去會多毛毛啦。嗱，咁啊呢個身體呢度都好多毛毛嘅喎。嗱，咁我哋咧啲毛毛向下畫啦。嗱，嗰塊面呢個位置咧，咁我哋都補翻啲毛毛。嗱，咁啊會有啲花心機嘅，係啦，咁啊帶出嚟嘅效果咧都會靚嘅。咁啊，然之後咧，除咗呢個身體嘅毛毛之外咧，係啦，咁啊我哋咧個尾巴呢度都要加啲毛毛。嗱，咁我哋逐層畫啦，咁啊繼續攞呢個嘅淺啡色。咁我哋一層層嘅毛毛去畫啦。嗱，咁啊都可以攞少少嘅深啡色啦。係啦，咁我哋咧喺毛毛入邊啦，係啦，都揀啲比較深色嘅毛毛，再輕輕掃一掃，例如身體近尾巴呢個位置咧。嗱，咁我哋輕輕掃一掃咧，咁睇上去咧嗰個陰影感就會重啲。係啦，咁啊，然之後近手仔下半部分呢個位置咧，都加多一重輕輕嘅毛毛。好，咁啊，然之後尾巴呢個位置，咁我哋可以中間呢啲比較深色嘅位置啦，
咁我哋加少少深色嘅毛毛，少少就好咯喎，唔好太過浮誇喎。咁我哋要自然嘅。咁啊，至於尾巴白色毛呢啲位置咧，咁都可以點少少，但係少少就好啦。嗱，咁啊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幫佢加埋嗰個鬚鬚啦。咁啊呢個位置咧，咁我哋要畫三條鬚鬚。嗱，因為佢同老鼠都一樣嘅，嗱，咁係都有鬚鬚嘅。咁啊再跟住咧，我哋會攞個嘅酒紅色啦、深紅色啦，咁我哋畫個鼻仔嘅部分。咁鼻仔嘅部分咧，我就會近呢一個嘅嘴仔嘅上邊啦，畫一個嘅倒三角。嗱，咁啊先畫咗個倒三角嘅部分啦。好啦，咁啊最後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攞個白色嘅 gel pen。好啦，咁我哋喺個眼睛度點一個白色嘅點點。嗱，咁我哋咧就會喺個馴鹿嘅鹿車下邊啦，聖誕老人嘅下邊啦，咁啊點多啲白色嘅點點，就做到好似咧有啲嘅魔法嘅效果喺下面冰冰閃閃咁嘅效果喎。嗱，咁啊，然之後咧，除咗呢個 bling bling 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天空唔同嘅地方啦，點一啲白色嘅點點，咁就係做咧天上咧滿天星嘅效果。嗱，咁啊，只要大家咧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啦，咁我哋四邊嘅膠紙就可以搣走噶啦。嗱，咁我哋嘅就可以將四邊膠紙搣走啦。咁啊，呢幅畫作咧應該會花大家比較多少少嘅時間啦。咁啊，原因就係咧，因為始終要配合聖誕嘅主題啦，咁啊，所以咧個難度就會高少少。咁啊，再加埋咧係啦，咁啊個細節都會比較多啦，係啦，咁啊完成嘅畫作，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喺右下角簽翻你哋個名，喺左下角咧寫翻今次畫作嘅標題。今次畫作嘅標題咧就係飛鼠過聖誕，係啦，咁啊就係呢一個嘅小飛鼠嘅故事。咁啊希望透過呢個故事啦，等大家咧記得咧，我哋今日棉花糖姨姨同大家分享嘅飛鼠郵差和迷路的馴鹿嘅故事喎。咁而呢個飛鼠郵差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故事系列嘅，咁啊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去圖書館去借閱有關嘅繪本，係啦，咁我哋嘅文同圖咧就係複雜由美子，係啦，今日嘅畫作咧就係透過呢一本嘅故事嘅內容啦，係啦，咁啊我哋故事嘅小主角，咁啊將呢個小飛鼠嘅故事畫咗落嚟，係啦，咁啊完成嘅畫作啦，咁啊都歡迎大家啦，可以喺我嘅 Facebook 或者 IG 啦 tag 翻我，俾我知道翻大家完成嘅畫作，亦都俾我同棉花糖姨都知道翻，原來大家都中意呢個系列嘅畫作喎。咁最後咧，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I like painting, feel the beat. Colors swirl beneath my feet. Pastel dreams on paper lay. Give it all, take joy today. This is me, I am Pingo.